大家好，又係我 Crystal 喺度，歡迎嚟到 WHW Lifestyle 嘅 video 啊！咁今日咧，我用呢一個短短嘅 video咧，好想分享俾大家。當你喺澳洲創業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要去考慮嘅事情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同其他地方。咁第一樣嘢就係，我哋喺澳洲創業嘅時候，你會發覺咧，澳洲係一個比較多元文化嘅地方啦。咁所以當你想去 target 某一個區嘅時候，你要記住你要 research 唔同嘅州份啦、唔同嘅城市啦，佢哋嘅 demographic 係點樣去分佈嘅。你又要知道你自己本身嘅 target market 係咩人，咁你就會揾到究竟我適合喺邊一個城市度創業，或者你已經決定咗嗰個城市創業，例如 Sydney 嘅或者 Melbourne 嘅，咁你都要根據翻你自己嘅 target market 啦，咁然後去揾翻適當嘅地區、適當嘅 suburb， 然後去做你嘅生意。咁所以其實喺 research 方面咧，其實係要比平時係多做唔同嘅 research 嘅。可能有一啲朋友去創業咧，係有啲人喺 Sydney 住嘅，但係佢哋選擇可能喺 Melbourne 嗰度做佢哋嘅創業啦，或者直接可能喺西澳 Perth 嗰度做佢哋嘅創業嘅，係因為佢哋嗰個 target market 唔一樣，咁所以你就要用唔同嘅方法咧去做一啲 research 先可以去決定喺邊度做創業啦。第二樣嘢就係頭先我都提及過，就因為有唔同嘅州份、唔同嘅城市咧，入邊嘅一啲嘅 legal regulations 註冊嘅 license 都唔一樣嘅，每一個州份都有少許唔一樣。所以如果你要去創業咧，你一定要睇翻可能 Queensland 有 Queensland 嘅一啲嘅 license 要申請啦，可能 WA 有 WA 嘅 license 要申請，咁呢兩方面你都一定要去睇翻去做呢啲嘢。所以澳洲最煩嘅就係稅務同埋 license 嗰方面，所以一定要 research 咗先好去開鋪，或者你一定要揾一啲專業人士去幫你，例如律師啊、accountant 啊，所有呢啲咧，去幫助你去做呢一個嘅 license 申請或者係所有嘅申請，因為你唔想你個生意一開有啲乜嘢嘅麻煩發生，就唔係幾好啦。咁第三就係好多人就擔心啦，資金嘅來源啦。其實好多銀行或者係好多一啲嘅 investor 咧，都會有開放願意去投資一啲新嘅項目嘅。咁當然咧係你有一個 proposal 去 approach 銀行或者 approach 一啲 angel investor， 而佢哋覺得你個 idea 唔錯喎，OK 喎，可以去選擇投資喎，而去做一樣嘢。咁所以當你係做晒所有嘅 research 啦，你知道你自己個生意你嘅計劃去到邊度，你嘅 target market、你嘅 product 或者你嘅 service 係點樣咧，其實你就可以攞一個 business plan 或者 proposal 去揾一啲唔同嘅渠道啦，去揾你嘅投資者，甚至去銀行做一個貸款啦。咁當然亦都有好多嘅finance advisor 或者 accountant 亦都可以幫到你呢啲嘅知識或者係資訊性嘅嘢嘅。咁當然揾翻專業人士咧，咁去幫你手做一啲嘅advisor。咁當然希望大家當你做創業嘅時候 research 同埋計劃咧係非常非常之去咁緊要嘅。咁所以希望呢個 video 幫到大家。咁如果大家有啲乜嘢想了解更加多關於澳洲創業嘅話咧，可以喺下邊咧 comment 俾我，或者隨時可以咧係 message 或者 email 翻俾我啦。咁我就可以盡量去解答大家嘅問題啦。咁今日個 video 就去到呢度，我係 Crystal，我哋下次再見，大家加油，拜拜。